各位，今时今日咧，你仲可以自由咁上网，但系而家有，唔代表永远都有。虚拟私人网络 VPN 咧，系今日上网嘅必备工具嚟噶。嗱，介绍翻我用开嘅 NordVPN 啦，吓佢可以保护你嘅私隐咧，隐藏你嘅身份。NordVPN 喺全世界咧60个国家，总共有5400个 service 伺服器，冇人可以追踪到你喺边度上网。亦都唔会影响你上网嘅速度。一个户口咧，全家大细可以6个设备一齐使用嘅。嗱，用底下呢个网址，关键词系 SAMNGX， 你就可以攞到好大嘅折扣。订购2年，最平咧系港币32蚊一个月，仲有一个月免费添。30日内唔满意嘅咧，可以全数退款嘅。向你推荐，几好用噶。各位听众、各位观众、各位网友，大家好！就大家见到我呢个 backdrop 咧，吓都可能知道啦，吓就我已经去咗另一个地方，我就喺寻日啦，喺一条片里边咧就讲咗俾大家知道，我会去一个短嘅旅行啦，咁样咁去到唔同嘅地方咧，有好多嘅环境，譬如拍摄嘅环境都系唔同啊，灯光啊、录音啊，咁可能都会受到影响嘅，咁我就唔能够保证每日咧就系准时。又或者有足夠數量的片咧俾大家睇，咁不過咧雖然就係旅行之中啦，不過又見到啲新聞咧，又冇辦法忍得住咧，一定要講噶。而家講緊咧就係一啲統計嘅數字，咁大家知道咧就係中國嘅統計數字咧水分好多噶。我講得白啲咧就係造假嘅情況咧都係相當嚴重嘅。咁信佢定係唔信佢好咧？咁樣嗱，有關呢個青年失業嘅數字咧，其實如果大家留意我 channel 嘅話咧，我都講過唔止一次噶啦。中國大陸16至14歲嘅青年啊，最據呢個官方嘅統計咧，嗰、那個5個人咧有1個人係冇嘢做嘅。官方嘅統計嚇，咁啊其實咧就係由1月份嚟計咧，都未超過20% 嘅。1月、2月、3月咧都係17、18、19% 嘅啫。到4月咧，突然間咧就超過20% 啦，去到咧6月咧就21% 添，7月咧就未公布嘅咁嚇。咁啊，但係咧就呢個數字咁仲係咪有水分咧？即係意思話咧係嗰個就業嘅情況啊，係比呢個統計數字更加嚴重咧。咁係北大一個副教授咧就公開講咧就話連埋嗰啲喺度即係當揾緊嘢做，譬如申請緊研究生啊。未揾到嘢做啊，或者係就係喺屋企啊，唔願意揾嘢做啊，就食老本啊，食阿媽阿爸嗰啲咧，計埋曬咧，可能城市加埋鄉鎮咧，有成40幾%咧係冇嘢做嘅，接近50%，即係話咧2個人有1個人冇嘢做。我話問題好嚴重喎、青年失業問題就唔係淨係經濟問題喎，呢個係政治問題喎，社會會唔會動盪嘅問題喎？青年係好躁動不安嘅一群嚟噶嘛？如果長時間都係冇收入、無所事事嘅話咧，就會造成一個好嚴重嘅政治問題啊！佢社會會好不安嘅。咁喺咁嘅情況底下，咁樣點樣解決咧？咁似乎而家嗰個經濟嗰個發展咧，其實係大家唔睇好啦，即係好多個數據顯示咧都喺度跌緊啦，咁所以個就業嘅崗位係越嚟越少嘅嚇。咁啊，咁嘅情況底下咧，呢啲數字出咗嚟咧，影響好壞噶嘛。用大陸嘅講法，影響好壞啊，影響人心動盪啊，影響民心士氣啊。咁於是咧，就我成日都講啦嚇，就嗰啲夜行嘅動物咧，就唔想太陽出嚟嘅，於是就殺死咗只雞，嗰只公雞，佢唔提咪冇事咯，係嘛？佢唔提個太陽就唔會出嚟咯。佢哋以為咁啊，結果太陽咧每天咧依舊同東方升起咁樣。佢而家真係咁喎。殺咗啲統計數字，唔公布嘅統計數字，個問題咪唔嚴重咯咁樣。嗱就呢個國家統計局咧，新聞發言人亦都係國民經濟綜合統計司司長嘅傅凌輝咧，就係開記者會嘅一開場係咁講嘅。佢有一個情況咧，向大家都公布通報嘅咩嚟咧咁樣。全國青年啊，人等分年齡段嘅城鎮調查失業率啊嘅數據，8月份開始咧就暫停發布噶啦。主要原因是什么呢？他说由于经济不断发生变化，很多变化的，很多不断的，统计工作需要不断完善，劳动力调查统计也需要进一步健全和优化。他举例就说，今年城镇的青年人在校学生规模不断扩大，2022年16至24岁的城镇青年有9600多万，其中在校学生有6500多万，于是在校学生主要任务学习，毕业前寻找工作的学生是否应该纳入劳动调查统计呢？
社會各方面有不同的看法，需要進一步研究。亦都話咧，國民隨住國民教育水平嘅提高咧，青年人咧在學校嘅學習時間增加咧，勞動力調查統計裏邊咧對青年嘅年齡範疇嘅界定都要進一步研究。佢表示咧，等到呢個相關嘅統計方法進一步完善之後咧，就會及時恢復發布噶啦。佢講緊咩咧？咁其實我都唔知佢講緊乜嘢噶嚇。在學生梗係學習啦，咁讀緊書嗰啲梗係唔當佢失業啦，啱唔啱啊？咁失業前揾緊工作嘅學生，咁當然係唔應該納入啊，揾唔到嘅，揾唔到工作嘅。畢業後就要嘅咯喎，嚇咁嗰啲點樣計咧？係咪納入呢個即係統計數字裏邊咧？咁嚇咁如果係咁嘅話，咁啊以前嘅統計數字話有16至24歲嘅青年失業有成嚇，即係21%、20%，咁呢個數字咁啊其實咪冤枉咗佢咯？咁如果原來咁多人讀緊書嘅話，咁係今時今日先如夢初醒，發現到呢個有問題咩？咁好啦。咁好多記者咧就唔係好明啊，咁於是又問啦：喂，今年咧有1100萬高校畢業生喎，就業壓力好大喎。今年以嚟幫助大學生就業情況效果點啊？咁佢就話啦，各地啊各高校舉辦嘅招聘活動咧就有成20萬場咁多啊。目前大部分畢業生已經落實咗就業嘅去向啦，大學畢業生就業嘅狀況咧總體穩定啊咁樣。咁7月份嘅數字公唔公布啊？咁而家未公布噶嘛。咁佢話。如果話青年數據嘅唔係好準確，或者唔能夠準確反映現實咧，嚇係咪意味住咧整體5.5% 嘅失業率咧都唔能夠準確嘅咧？咁因為嚇官方公布就係整體係5.5% 啫。咁呢位傅凌輝發言咧就話咧嚇目前暫停發布，要等到進一步完善就會恢復發布噶啦咁。嚇暫停發布嘅分段年齡失業率相關嘅數據，唔影響整體失業率嘅統計調查。總體失業率可以反映經濟運行中的就業整體狀況，這個大家是覺得非常多矛盾的，我拆解一下。如果青年的統計數字是錯的，是計算是學生的，那這個 5.5% 失業率就是高估了，應該是低過這個數字的，對不對？因為你高估了那班人嘛，將這班人撥走了，會不會那個數字會清晰一點呢？但如果佢真係覺得啊讀緊書嘅人誒唔應該計落去嗰個失業嗰個數字裏邊嘅，冇問題啊。咁你咪分段咯，分年齡段啊，嚇好簡單啫嘛。就係你大中學畢業嘅，究竟嗰個就業嘅情況係點樣？有幾多個人揾到嘢做？第一，然後到大學畢業嘅嚇幾多百分比俾嘅人揾到嘢做？即係如果你做咗呢個統計數字出嚟，咁咪好清晰究竟？中學畢業生、大學畢業生嗰個就業率究竟有幾高咯？你咪咁樣公布唔得咯？使乜搞咁多嘢啫？係好簡單嘅啫嘛。你如果唔想按住年齡嚟計，係嘛？咁如果你按住年齡嚟計，嚇話就將讀緊書嘅人都擺落去嘅話，嚇咁如果你剔咗出嚟，個問題就迎刃而解啦。咁點解要將呢個數字就咁樣啊？完全係冚住佢唔公布？就當解決到問題咧咁樣嚇，佢話遲啲先至公布，完善咗先公布，咁究竟有冇時間表話俾人聽？點解又係啦？如果要問呢個問題就係點解不遲不早，偏偏在這個時候，當中國嘅經濟嚇就呢個斷崖式下跌嚇，嗰個失業情況個青年失業情況嚇連續幾個月超過20%，按照官方嘅統計出咗嚟之後，突然之間就宣布。不再公布這個數字呢暫時跟中國最近說即要這個宣傳部門要求各大媒體不要唱衰中國經濟不要唱衰中國的股市或者要求呢就是不同的上市公司這個 IPO 的這個上市的報告裡面呢不要將中國的風險放下去以免可能集資出現問題這樣是不是跟這個有關的又是說你蓋住事實蓋住數據就是等於可以解決到個問題當然不是啦是吧蓋住事實個問題仍然繼續存在的嘛還能可能令到那個問題會惡化因為你不面對它嘛有些事實即是不能說的即我都說過是吧借貸的那個斷崖式下跌借貸的數額
跌得好搞怪，咁啊反映到個經濟係停滯不前嘅，無論係房地產嘅家庭借貸或者企業借貸，冇人借錢，冇人同銀行借錢，冇企業同銀行借錢，即係個經濟嘅運作咧係基本係即係幾乎係停頓咁滯嘅。嚇咁，然後你連係內貿都出問題，係嘛？啲船要停晒喺度嚇，係冇得去即係經過內海啊、內河去運嚇，都出問題。咁就證明嗰個經濟真係一潭死水啦嚇。咁然後就即係警告即係要用唔同嘅方法再趕完啲即係呢個民企令到佢哋即係幾乎破產啊，大家走投啊咁樣就拉翻住人哋咁然後咧就係再。用方法去吸引外資咁，證明亦都係從另一個角度嚟講咧，外資咧係好即係走得好勁令到中國經濟好受影響咁。我記得咧就喺網上睇見一則嘅咁嘅講法嘅，一個比喻嚟嘅，就係一位歷史學家張立凡啊，好似係咁喺個 Twitter 嗰度講，咁佢話咧就係做一個比喻，佢話一個好豪華嘅酒樓裏邊豪華酒樓裏邊咁啊請客啦咁。咁咧就有一個即係政府嘅高官，有一個權貴就對於一啲即係在座嗰啲人就出言不順唔單止咧就大家吵鬧起嚟，甚至咧就出手打佢哋添咁樣。好啦，打完一個又一個結果咧就係將有好幾個人咧就即係不敵啦。咁啊打完之後咧就係掉頭就走啦，就離開嗰間豪華嘅呢個食肆咁樣。咁啊，跟住啦，即係嗰個權貴就好巴閉啦，係嘛？即係打到班人走咗啦，咁樣。咁然後跟住埋單咯，叫嗰個經理埋嚟埋單啦，咁樣。咁啊，攞張單出嚟，天價咁高嘅單，突然間你知權貴唔使俾錢噶，不嬲成日都係嘛，揾啲旁人嚟俾錢啊嘛，咁。咁佢個擦鞋仔就話啦，即係領袖啊，唔講嗰邊個領袖啦嚇，你頭先。打走晒嗰班呢，就係要嚟埋單，好有錢嗰班有錢人嚟㗎，我打走晒佢哋啊，於是就冇人埋單啦。嗱，呢個故事咧係想講乜嘢呢？呢個故事就係講早前就對於尤其科技嘅巨企又話用咩嘢共同富裕嘅辦法啦。又話突然之間唔俾人房上市又話人哋違反呢個金融呢個政策秩序就要人哋罰巨額嘅款項，咁於是搞到佢哋咧又退股又話要隱居又話要離開中國咁樣。結果中國經濟咪就 P 咗 K 咯，P 咗 K 你要人哋埋單噶嘛，你打走咗人，原來埋單就要係佢哋，咁你打走咗人，咁點樣令到佢哋埋單咧？咁而家咪又嗌又西要佢哋翻嚟咯。其實就想緊講緊呢樣嘢嚇，中國嘅經濟政策就係咁樣反覆、反覆、反覆，但係嗰啲唔見得人嘅數據咧，佢真係唔想俾人見到。於是今次連呢個統計嘅數字、青年失業嘅統計數字都唔會公布嘅話咧，可見個問題比我哋喺外界想象可能係嚴重百倍都唔定。但係數字唔公布係咪就等於成個問題可以解決咗、可以刪除咗咧？咁稍微有用腦嘅人都知道，梗係唔得啦只會令到個問題惡化，只會令到大家覺得好舒服，覺得完全冇嘢，於是呢出咗事都唔知。咁大陸嘅媒體亦都唔會因為呢件事做啲咩質問噶嘛，係嘛？大家都知道係姓黨噶嘛，或者係姓習噶嘛。咁所以香港咧睇呢啲統計數字嘅時候咧，係咯，好多人都個回應就話係咯係咯，係嘛？解決咗啲數字就解決咗個問題噶啦。香港會唔會都係一樣呢？大家可能會心裏有數都唔定。咁呢一次暫時講到呢度，繼續支持我批作，繼續支持我心直口快嘅 channel。多謝你收睇，再見。